頭再講隔夜飯。係啦，再講隔夜飯同廚餘。係啦，咁呢個咧就你呢個酒其實都係咧，都係廚餘嚟㗎。係攞嗰啲腐爛咗嘅提子嚟釀先有呢個甜度啊嘛。係啊，但係最重要嗰樣嘢知啦，係特登去腐爛佢嘅。其實佢係有佢一個帽喺上面嘅，跟住佢就會嗰個帽，佢啲毛咧就會抽走啲水分，所以特別甜，所以就好即有咁大粒，嗰啲咁細粒，即啲果汁出嚟咧係得翻滴嘅啫，所以變得好貴啦。好啦，咁我而家咧就將佢咧倒酒成佢倒咗，成支啊真係，哇咁貴，真係成支擺晒落去㗎，我真係我真係真係好係啊！我真係覺得我倒嗰陣時啦，哇好紅喎呢個，有冇話係咁樣先要用到咁多甜酒去煮嘅咩？冇，其實呢個通常都唔會用甜酒去煮嘅，通常紅酒。哦，你想再攞隻好啲嘅酒啊？係啦，好啲嘅酒。但點解你用中式嘅燉中嘅燉法去燉佢咧？就會點咧？會加